啫，放低咗啲行李，咦，行錯路添，放低咗，行錯咗方向，放低咗行李去呢個房嗰度啦，跟住就行錯路，應該行呢邊，行錯路，而家去食嘢，佢而家去食嘢，唉，好緊張，啫，係。今日姐姐都話今日好多人，好多住客，聽咧，大家都等緊呢個活動，真係好興奮啊！點解？因為我哋可以影到睡衣嘅邊位咧？今晚會係 Duffy、Shady May 定係 Nina Bell 啦？我哋而家真係期待，緊張，我哋呢啲仲唔掂啊？今次掂啊！今次，因為我哋嘅企劃係好長嘅，就係咁好。去咗食嘢先，7點半先睡衣時間。好，轉頭見。即係我已經換好咗睡衣啊，戴一頂睡帽，多謝 Shady May。其實根本上就完全係瞓覺狀態，所以今日着住睡衣。我哋已經攞咗嘢食啦，睇下好舒服啊！檸檬茶啊，你睇下有鮑魚啊，我哋而家食住嘢先，7點半先至影相啦，就喺嗰度啦。究竟今晚邊個排緊隊喎？大家已經咁多人驚嘅嘢，食嘢先。我係呢部機，唔該你。半身打直打橫，係乜嘢都要。乜嘢都要好。往呢度，嚟多張，1、2、3。好睇。即係我哋搞掂啦！今日係 Shady May，你有 friend？係啦，全部都係你嘅 friend 嚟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而家就等緊，見到喺度鬧，見到喺度鬧係咪先？喺度鬧見到佢係咪先？係咪先？係啊，我哋一等佢收工。啫，早上啊，係啊，咁我哋琴晚就見到啦，我哋見到嘅係 Shady May，咁而家我哋係去食早餐，然之後今晚我哋繼續我哋嘅任務，今晚究竟可以見到邊個咧？唔知，食嘢先，今晚見。一如以往啦，有嘢食啦，粥同埋少量嘅嘢食，跟住嗌咗個凍檸茶同埋太陽茶，食嘢先啊，講啦，即係我哋又翻嚟啦，話咁快，即係特別唔得好 ，Hello。好啊，準備一齊望住邊啊！錫到甩毛。好，準備1、2、3。發達啦！今次我哋終於都等到啦，睇下見唔見到啊！真係呢單咩嚟？太高興啦！終於都見到佢哋啊！即係我哋封上嘅呢單標啦！今日大成功啊！大成功啊！攞少少嘢，跟住我哋翻房，睇下，影張相先，轉頭見啫。即係玩法一早啦，我哋都要食下早餐，就 check out 啦。呢2晚嘅旅程，我哋大成功啦！點解我好似冇數啲乜嘢，冇講啲咩感想咧？點解？因為我哋做下一個 round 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好，食埋早餐，我哋轉個頭你就見到我哋下一 round 又開始㗎啦，